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咁有觀眾咧想我介紹一下廣州食燒鵝嘅農莊邊間最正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對比兩間最出名嘅燒鵝農莊啊，Go Go！第一間要食嘅係燒鵝泉，燒鵝泉係響大夫山森林公園門口附近嘅，不過附近咧就冇地鐵。如果響廣州南站過嚟咧就比較方便，可以坐番129路車，坐15個站，大夫山森林公園路口落車。依家咧係下晝嘅5點鐘，睇到佢咧係掛咗唔少嘅燒鵝出嚟㗎啦。嗱，啲燒鵝脹卜卜，幾大隻㗎，都幾靚㗎。咁叫得燒鵝農莊，咁梗係農莊咁嘅裝修㗎啦，所以環境咧係咁樣嘅，比較樸素啊。門口咧係會有少少噪音嘅，入到嚟之後咧係整咗唔少嘅，全部都係大圓台、木凳、木台。係有海鮮池嘅，都有唔少三晚海鮮嘅。海鮮池隔離咧就係佢嘅廚房啦，可以偷窺一下個衞生情況㗎。呢種咁嘅農家樂嘅餐廳，而家咧就啱開門，不過咧都已經坐咗幾枱人㗎啦。其實佢位置咧就唔多嘅，就得嗰10幾張枱，特別係細枱啊，就一張。咁就算2個人嚟咧，都係可以坐大枱嘅，所以建議早啲嚟啦。坐咗就睇菜單啦，有人叫得燒鵝農莊最出名嘅梗係燒鵝啦。燒鵝原價98蚊半隻，188蚊一隻，特價咧就78蚊半隻，148蚊一隻。咁呢個叫得特價咧，係一定要嗌一個原價菜先至可以落單嘅喎。咁除咗燒鵝之外咧，仲有唔少嘅菜式㗎，隔水蒸葵花雞、特色竹水胡椒浸鮮鵝掌翼、美味鹹豬頭骨粥、特色吊燒雞、蜜汁吊燒排骨、紅燒乳鴿先28蚊一隻咋，不過咧就要2隻起點。仲有得揀藥膳筒骨煲、花旗參竹絲雞湯、白切葵花雞、皇牌特製碌清遠草鵝，仲有個特色大盤魚添啊！逢係標註咗特價嘅呢啲菜式咧，都係特別實惠㗎，性價比好高㗎。除呢葉之外咧，後邊都有唔少嘅菜式㗎，小炒菜、正菜、炆菜、鐵板菜，價錢咧就由28蚊到48蚊為主，有唔少菜式可以揀嘅。呢個茶位費嘅話咧係2蚊雞一個人嘅，飯咧就2蚊雞一碗，其他收費咧都有寫明㗎啦。嗱，呢啲價格咧全部都係唔開票嘅價格，開票嘅話咧係全部要計原價㗎，就係咁樣嘅情況咯。咁除咗呢張菜單之外咧，下邊仲有另外一張菜單嘅，叫做特色推薦菜單啦。有個客家煎釀三寶38蚊，墨魚餅48蚊，呢啲咧都係比較多人會揀嘅菜式嚟㗎。煎釀尖椒38蚊，仲有一個咧就係客家煎釀豆腐33蚊，咁就睇完咗菜單㗎啦，可以去落單咯。飆晒煙，新鮮出爐嘅燒鵝啊，好正啊！早嚟咧就有咁嘅好處啦，可以食到新鮮出爐嘅燒鵝啊，聞到睇到都覺得吸引啊，上到嚟仲飆煙嘅燒鵝啊！咁我哋咧係冇要求佢留髀嘅，所以就睇睇呢個髀位俾人斬開咗之後係生咩樣㗎啦。嗱，睇到肉咧係好多汁㗎，都幾誇張喎！啲汁多到皮咧係比較薄少少嘅。因為係78蚊就有半隻嘅燒鵝啊，唔算啲咩名貴鵝啊，所以揀嘅品質咧係唔會話太過好嘅。呢啲特價燒鵝咧，大部分揀嘅都係呢種啊，係換毛期嘅鵝啊，佢咧喺皮下邊咧會有呢啲黑嘅毛㗎，呢啲毛咧係掹唔到出嚟㗎，因為係絨毛嚟嘅，就仲未成型㗎，所以咧烤完之後就會形成咁樣條條嘅黑色線喺度啦。咁唔係話佢污糟啊，唔係話佢做嘢甩漏啊，而係呢種鵝本身就係會咁嘅。呢種嘅鵝咧，一般咧就售價會平啲啲嘅，但係都唔影響佢嘅味道同埋個肉質嘅。最緊要佢煮得好咧，一樣都可以好好食㗎。哇！真係好吸引，好正啊！仲配咗一大碟嘅酸梅醬㗎。咁酸梅醬入邊咧就唔單止有酸梅醬呢啲紅色嘅嘢㗎，而且份量係比較多嘅。咁睇夠就開餐啦，正啊！雖然係變咗隻小髀，但係都打人都幾痛下嘅，因為好吸引啊！第一啖落去，我已經可以話佢值啊！我覺得幾值喎，78蚊半隻，比預期中好好多喎。佢隻鵝咧係有鮮味嘅，好有肉香味嘅。佢調味咧都幾好，唔會話太過鹹，而且冇話明顯嘅藥材味嘅。啲鵝肉夠晒多汁啊！新鮮出爐食咧，仲要熱辣辣嘅添啊，唔錯啊！下邊咧係有好多好多嘅燒鵝汁嘅喎，覺得唔夠味嘅可以點一點個燒鵝汁㗎。不過點得多咧就會覺得佢個燒鵝汁咧個藥材味就會明顯咗㗎啦，就建議唔好點咁多燒鵝汁咯。而且個汁啊表面啊比較多油啊，咁個多嘅話咧會比較油膩啊。雖然食落去咧就唔覺得油嘅，佢嘅酸梅醬咧係比較結㗎，係真係可以一啖解膩嘅。但係嗰個酸梅嘅質量咧就應該唔係好高，即係唔夠香咯，就普通酸酸地咁樣嘅咋。佢呢個嘅燒鵝皮咧做嘅係傳統皮，唔係玻璃皮嚟嘅。
不過佢塗嘅皮水咧比較薄啊，所以就算係新鮮出爐咧，都唔係勁脆嗰種嚟㗎。但係擺凍咗之後咧，可能就會偏韌少少嘅。不過呢個78蚊有半隻咁大嘅份量，咁多嘅肉。仲有呢隻燒鵝咧，烤完之後咧，呢肉唔係話收縮得好嚴重嗰種㗎，成個效果咧比較飽滿嘅，而且嚿嚿肉都咁多汁啊。佢咧又剔除咗大部分嘅脂肪㗎啦，食落去咧就唔肥膩嘅。雖然咧就好抵食，不過呢種平價燒鵝咧有一個通病，就係個肚位咧係會比較韌嘅，真係要比較生壓力先咬得開咯。所以就係屬於第一啖經驗，第二啖開始覺得平庸嘅一隻燒鵝，但係味道都唔差嘅。始終咧品質就比唔上人哋300幾蚊一隻嘅燒鵝嘅，1分錢1分貨啊嘛。煎釀豆腐都價到啦，因為啱開門，客人咧就唔算多，所以上菜速度咧係比較快嘅。可以睇睇個煎釀豆腐份量咧係唔細嘅，一份咧係33蚊，一共咧係有9大嚿豆腐㗎。啲豆腐咧中間係釀咗肉㗎，仲滲咗啲葱花落去，兩面咧都係煎過㗎，睇上去咧就幾靚下啦。嗱，每一嚿咧係比較大㗎，有成5隻匙羹咁巨型㗎。我就食咗佢有肉嗰部分先啦，因為太大嚿啦，大過隻匙羹啊嘛，咁樣嘅。入邊啲豆腐咧仲係雪白㗎，不過煎咧就煎得有少少粗獷，上面啲肉咧見到有少少咁滴到個窿邊位嘅，聞上去咧就幾香下啦，唔知個味道點樣咧？豆腐好滑，入邊嗰個肉滑咧幾香嘅喎，不過成個調味咧醬汁多咗啲咁多，偏鹹咗少少。但係其實佢嘅肉滑同埋個豆腐咧都係正嘅喎，特別係個豆腐啊，好嫩滑嘅，有豆香味㗎。個肉滑咧係有肉嘅感覺喺度㗎，煎到夠晒香脆啊！就係佢個醬汁會唔會重手咗少少啊？搞咁大劈，仲要咁記，仲要俾咁大量，仲要味道偏鹹咗少少喎。再靚嘅原材料都救佢唔到啦，呢一點就真係有少少太過粗獷啦。嚟食飯咧係會贈送馬拉糕嘅喎，係比較厚切嘅馬拉糕嚟㗎。氣孔咧都比較多嘅，手感嘅話都算有彈性嘅，都幾大嚿㗎，而且咧都算鬆軟㗎。雖然有少少的咁多嘅刺筷子，咁係免費贈送嘅，食得過啦，可以當佢做主食啊。氣孔都唔錯，好多㗎，而且好密啊，分佈得好均勻啊。佢彈性麻麻地喎，你睇下，咬落去咧好耐先彈翻出嚟啊。雖然氣孔咧就好多。口感唔會太過實，亦都唔會太過泡，都鬆軟嘅，就係個回彈性差咗少少咯。不過勝在咧就唔會係太過黐牙嘅，有啲咁多嘅紅糖嗰個甜味喺度㗎。免費贈送嘅話，其實品質都唔算差嘅。農莊嘅茶水咧都係比較有特色嘅，呢度用嘅咧都係涼茶，但係呢個涼茶咧會有好明顯嘅草青味㗎，但係咧就會好回甘啊，回到成口都係甘甜味㗎。中意飲嘅話咧就可以飲，唔中意飲嘅話建議自備水啦，因為個草青味真係有啲難頂啊。依家咧就啱好下晝嘅6點鐘就已經全場坐滿晒人㗎啦！呢間店咧都幾旺下嘅喎，今日咧係工作日啦，星期3，食飽就埋單啦。嗱，115蚊有個隨機減啊，所以咧實付咗113蚊嘅咋，份量 OK 啦，夠2個人食咯。呢間餐廳咧係好受歡迎嘅，價格咧亦都係比較低嘅，性價比咧係好高下嘅。但我出品咧就唔至於話特登過嚟食咯。如果特登過嚟食嘅話，你可能係會後悔㗎。比較適合咧，你路過呢頭啊，或者順手要過嚟呢邊辦事，咁嚟試一試嘅。出品水平就係對得住個價格呢種嘅咋，經驗㗎，頂落係得第一啖經驗嘅水平咯。咁我哋出發去下一間睇睇咩情況啦，go go。我哋要食嘅第二間就係嘉華燒鵝，都係響番禺。最近嘅地站係城際線東環站，建議就 C 出口出嚟之後就打車過嚟啦，大概係3公里。嘉華燒鵝嘅定位咧係高過燒鵝全㗎，燒鵝全係148蚊一隻燒鵝，嘉華咧就係268蚊一隻燒鵝，差唔多貴咗1倍㗎。咁我哋睇下出品值唔值得啦。一入門口咧就見到佢嘅老火湯檔啦，係真係隻瓦煲喺度煲緊㗎，而且係明火㗎喎。咁繼續行入嚟咧，就係佢嘅用餐區啦。呢種咁樣嘅環境嘅就比較農家樂嘅裝修咯，不過算比較乾淨企理㗎啦，而且好光猛啊，有洗手間㗎，全部都係呢種木台木凳嘅大圓台。2位啊，唔該。啱開門比較少人。除咗室內座位咧，佢仲有室外嘅座位嘅。室外嘅座位咧就冇空調，但係咧就可以睇住呢個大水池嚟食飯啦，就比較有 feel 啊！嗱，喺水池嗰度咧會有一對雞鵝鴨，真正嘅走地雞鵝鴨啊，好活潑好生猛啊！隻騸雞好靚，夠晒大隻啊！環境唔錯，啲食材都唔錯，夠新鮮啊！而呢個水池入邊咧就係有啲釣緊水嘅魚啊，不過咧因為而家太曬啦，所以佢哋好似沉咗底咯。但係冒住泡泡嘅，所以肯定有唔少貨喺呢個水池入邊㗎。
呢個咧係佢嘅風乾櫃啊，風乾櫃入邊咧係有好多好多貨㗎，好多風乾緊嘅鵝啊！呢度啲鵝咧係比較大隻嘅喎，好正啊！坐咗就睇菜單啦。咁呢度咧係有得食雞、鵝、鴿、兔、魚嘅，呢啲食材咧都係新鮮嘅。啱先喺水池嗰度咧都睇到佢啲雞啊、鵝啊喺嗰度好生猛咁樣行緊㗎啦。咁睇睇呢度最出名嘅招牌係荔枝炭燒鵝，268蚊一隻嘅。咁其實係可以點半隻嘅。因為係新鮮燒啊，所以係等得比較耐嘅，要成45分鐘嘅。佢咧就建議提前預訂，但我咧就更加建議大家嚟到慢慢等就係啦。咁雖然咧就可以提供呢個原隻真空打包服務嘅，但係就唔建議咯。始終新鮮嘅同打包過嘅係差好遠㗎。咁佢仲有其他鵝嘅菜式嘅，可以睇睇。有乾燜鵝掌翼、滷水鵝掌翼、滷水鵝掌翼鵝身、鹽焗鵝翼、鹽焗鵝雜，仲有就係尖椒炒鵝腸係辣嘅。仲有一個水煮鵝血都係辣嘅。咁除咗食鵝之外咧，仲有得食雞啊！有電飯煲焗五指毛肚洋生雞項、紅葱頭蒸洋生雞項、白切洋生雞項。雞咧基本上就係78蚊半隻，148蚊一隻。咁大部分咧就係寫咗中文嘅啫，有少量嘅配套。咁仲有得食豬㗎，炭燒蜜汁排骨128蚊大份，炭燒豬頸肉88蚊一份。豬呢類咧係要等成30分鐘嚟烤嘅，都係現烤㗎。咁有2款靚湯可以揀嘅。咁仲有啲粵式嘅炒菜嘅，價錢咧就由38蚊到78蚊。仲有啲時蔬嘅，時蔬嘅話咧有好多款可以揀嘅，有辣有唔辣，價格咧就由38蚊到48蚊。咁有啲煮食嘅可以睇睇。比較受歡迎嘅咧係雞蛋菜心粒炒飯38蚊，鵝油炒米粉38蚊，或者係鵝油炒麵都係38蚊嘅。呢2款咧係比較受歡迎嘅。仲有個燒鵝汁撈麵啊，38蚊。咁仲有得揀馬拉糕、炸饅頭、炸薯條。咁咧就睇完咗呢份菜單㗎啦，可以去落單咯。雖然現點現燒嘅燒鵝咧要等成45分鐘有啲耐，但係都建議大家嚟到之後再點啊！新鮮燒完出嚟咧就即刻食係最正嘅。268蚊一隻嘅招牌荔枝炭燒鵝上咗嚟啦！我哋要嘅咧係半隻啊！哇，上嚟之後好香啊，好正啊啲燒鵝，超吸引啊！個皮咧就咁睇上去係覺得佢脆㗎。咁我哋今次咧係冇叫佢留髀嘅，所以隻髀咧係俾人切開咗㗎。呢隻燒鵝嘅皮咧係比燒鵝全嘅厚啲㗎喎。嗱，因為新鮮燒出嚟咧，所以睇上去咧係特別有光澤嘅，感覺咧係比較脆嘅，而且嗰個香味啊，聞到都覺得係暖粒粒㗎，好犀利啊！佢真係好香啊！不過呢隻燒鵝嘅皮咧都係有少少嗰種黑色嘅絨毛嘅，即係佢揀嘅鵝咧都係處於換毛期嗰種鵝嚟㗎，就會成本低一啲咯，唔係呢啲最極品嘅選材啊。不過佢咧係新鮮燒嘅，所以都係好值得期待㗎。咁呢份燒鵝搭嘅咧就唔係酸梅醬，而係燒鵝汁啊。如果你覺得唔夠味咧，係可以點一點呢個燒鵝汁㗎，會更加有味嘅。呢隻燒鵝咧就比燒鵝全嘅更加大隻啲啊！睇睇呢個斬開咗個髀啊，係有呢個大細㗎。都幾正㗎，有肉㗎。咁開餐啦，哇！滴汁添啊，真係好吸引。先試完未？好甘香喎，而且啲肉咧超多汁，個皮咧第一啖落去咧係脆嘅，但係亦都唔係嗰種勁脆嗰種咯。佢做嘅咧係古法燒鵝皮，但係新鮮出爐嘅話，其實做得好係可以更加脆一啲嘅。例如可以睇睇我哋萬年呢一期啦，哇！嗰隻真係嗱，食埋呢2間現烤㗎啦，我都係覺得萬年仲係頂級嘅。因為佢係價錢平啲啊嘛，呢隻先268蚊有一隻啦，阿燒鵝全仲平先至148蚊就有一隻啦。果然係1分錢一分貨，但係佢都好香嘅。呢個價位嚟講咧，佢值得嘅，起碼唔會俾140幾蚊嘅燒鵝全打敗啊！應該可以清晰收音啦，個皮係真係脆嘅，但係就差咗少少嗰種勁爆油脂嘅感覺咯，因為佢稍微薄咗啲啲啊個皮。
其實兩間嘅風格咧係唔一樣嘅。呢間咧其實佢會更加着重喺個燒鵝嘅鮮味嗰度嘅，佢調味咧會更加淡一啲，係完全冇明顯嘅鹹味嘅。起碼我依家唔點個燒鵝汁咧係感受唔到有明顯嘅鹹味，主要咧係感受鵝嘅鮮味嘅。佢啲食材咁新鮮咧，着重翻個鮮味度咧係幾好下嘅，因為真係好鮮味，而且好多汁啊！佢隻鵝咧係好新鮮、好生猛嘅。寫出佢揀嘅鵝咧係幾靚下嘅，品質幾高下嘅。咁呢種注重鵝鮮味嘅，就係類似陳仔嗰一派啦。佢哋咧一般都唔會配酸梅醬嘅，而係配燒鵝汁嘅。你覺得唔夠味嘅話，就可以點個燒鵝汁啊。佢係唔需要解膩嘅，因為本身咧佢唔會好鹹唔膩嘅。而且啊，酸梅醬嘅酸味咧係會冚過燒鵝嘅鮮味㗎，所以咧佢就唔會搭酸梅醬，反而搭呢個燒鵝汁嘅。其實呢隻燒鵝咧係比較多汁㗎，食佢隻燒鵝髀嗰陣時咧就好明顯 feel 得出啦，係好多汁嘅肉嚟㗎。而且呢隻燒鵝咧係冇咩皮下脂肪㗎，亦都係冇臊味㗎。因為燒鵝除咗肚嘅部分嘅皮咧係比較厚之外咧，其他係比較薄嘅，所以食落去咧係缺乏咗嗰種油脂感嘅，所以咧佢就揀咗做呢種鮮味嗰派咯。不過佢胸位置嘅皮咧就比較唔錯啦，你睇下有一定嘅厚度啊，食落去咧嗰個油脂感會豐富一啲嘅。建議咧都係要點一點佢嗰個燒鵝汁啦，如果唔係成個味道咧真係有少少太淡啊。咁食燒鵝咧就好睇你有冇揀啱你想食嗰個門派啦，因為萬年咧同陳仔係完全兩個唔同嘅派別嚟㗎，一個咧係主攻爆油脂感，一個咧係主攻鮮味。好似呢個啊就係鮮味嗰派嘅，如果你食錯咗人哋對家嗰派咧，你就發覺好難食㗎啦，因為唔係你中意嗰類啊嘛，所以一定要揀啱自己中意食嗰個派別喎。鵝油炒米粉，哇超香啊，相對嚟好吸引啊，個香味真係好勁啊！咁係落咗啲葱花啦、洋葱啦，同埋啲芽菜落去一齊炒嘅。睇上去咧就平平無奇，但係佢用嘅係鵝油啊，鵝油即係屬於燒臘油啊。燒臘油咧個味係特別香嘅，所以咧就好吸引啦。雖然燒臘嘅香味咧係好重要，但係佢都唔會話過分咁樣加太多嘅燒臘油落去嘅，所以咧呢米粉睇上去咧唔會太過油靈靈嘅，都乾爽㗎。其實一碟嘅份量咧係比較大。但係講真啦，佢個香味咁吸引啦，我覺得咁大嘅份量咧，我都係可以一個人食晒佢嘅，因為真係好香啊！即係你嚟到現場，你知佢究竟有幾香。我餐佢真係炒得幾乾爽喎，入口真係唔覺得油嘅喎，而且仲暖粒粒嘅喎。佢嗰啲葱啊、洋葱都好脆㗎，好鮮甜啊！不過佢呢度嘅燒鵝咧，因為主要係做鮮味嗰派啊，其實佢嘅鹹嗰方面咧係冇明顯嘅。咁一般用得燒臘油嗰啲炒菜咧，佢唔會再另外放鹽㗎啦，因為佢本身底嗰度會有少少鹹味嘛。但係講咗啦，佢呢邊係主要鮮味嘅，個鹹味反而會差咗少少嘅，所以成分咧係顯得比較清淡啲嘅。但係你會 feel 到佢有鵝嘅鮮味喺度嘅，即係同你想象中會用燒臘嗰種重味係唔一樣嘅，係一個唔同方式嘅燒臘嘅炒餸咯。都好食㗎，而且佢炒得幾乾爽嘅正，係完全冇油益味嘅，亦都唔會話有嗰種煉過籠之後嘅苦味啊、澀味啊、酸味啊，佢係冇嘅，係真係清香味嘅，幾好，入口唔膩，我幾中意。佢嘅芽菜都好爽脆、好清甜㗎，而且咧佢係炒到有嗰種鑊氣感㗎。佢啲葱啊、芽菜咧就比較明顯啦，會有啲燶邊位嘅，食落去咧係會有嗰種焦香味㗎。一般咧用呢種燒臘油煮嘅餸咧，其實都係特別香㗎。好似廣州啊有間好出名嘅拉腸店啊，好多觀眾咧都話佢嘅豉油好香喎。其實佢嘅秘訣咧就係落咗個燒臘油啊。不過咧就好似冇咩人食得出咯。咁等天氣好啲啊，我哋都會拍一拍呢間拉腸店㗎。依家咧係下晝嘅6點幾鐘，都已經係好旺㗎咯喎，好多人開車過嚟食燒鵝㗎。食飽飽就埋單啦，一共咧係食咗182蚊㗎，非常之飽，好滿足。既然份量咁大，梗係食唔晒啦，所以係打包咗嘅。但我發現咧，附近嘅食客都好食得啦，有啲一個人嚟食半隻燒鵝，有啲3個人嚟食1隻燒鵝啊！我突然間覺得我兩個都唔係好大食啫。咁如果係燒鵝串同嘉華比咧，我覺得係嘉華好食啲嘅，起碼我係特登喺老城區度肯開車過嚟食嘅。但係嘉華都要貴啲啦，貴成差唔多1倍喎，所以都1分錢1分貨啦。咁嘉華咧係屬於鮮味嗰派嘅，大家一定要係注意一下自己係中意食邊一派嘅喎。如果你係中意食隔離嗰派咧，係可能接受唔到呢個鮮味呢派嘅。呢一派嘅調味咧係會淡啲，注重嘅咧係鵝嘅鮮味嘅，肉咧一般係多汁嘅，但皮咧就唔會咁脆嘅。而嗰個燒鵝串咧，其實佢係抵食嗰類咯，我覺得係唔算好值得特登要過去食嗰種咯。即係路過你可以試一試，當解決嗰個晚飯或者午飯，唔好話特登過去，可能會有少少失望嘅。咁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嘅影片，想食地道菜式嘅，記得關注頻道喎，點個 like 啊，翻去俾身邊朋友仔著，打開小鈴鐺啊，有新影片會第日通知你㗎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